從今日開始咧，呢個盤嘅3房同4房都係做大減價。我推介呢一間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嘅花園係全向南嘅 signature 啦，一定有啊，2隻大天窗喺度啊，佢就係咁樣陽光曬入嚟嘅。噔噔，黃金畫面啊！呢就係黃金畫面啊！睇屋就睇呢啲啦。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成仔啊！今日咧，我嚟到 Salford 其中一個區嘅 Little Houlton M389XX 啊，同大家睇下 Countryside 嘅新盤 The Fairway 嘅新放盤啦。因為從今日開始咧，呢個盤嘅3房同4房都係做大減價，所以無論點都好，都要過嚟睇下。再加上我哋嚟緊個星期6咧，將會做 Open House 4嘅。俾大家入屋去睇下。Postcode M389XX The Fairways 位於曼城市中心西面約30分鐘車程嘅 Little Houlton。Little Houlton 係 Salford 7個灘入邊嘅其中一個灘，所以 Council 都係 Salford。更詳細嘅介紹可以去睇翻我2年前嘅呢條片，呢度就唔再重複啦。2年過去，呢個屋苑已經建成咗好多間屋，亦都有唔少家庭搬咗入嚟，成個環境完全唔同晒。2間大發展商，左手面就係 Bellway， 右手面就係 Countryside， 面對面打對台，同時亦都係攜手合作打造呢個新屋苑。總共將會興建超過700個單位啊，犀利！今次嘅春日大減價總共有8個單位，全部我哋成不動產都做到5% 嘅 discount， 再加全屋 flooring， 再加埋升級 Bosch 嘅電器組合。即係送埋雪櫃、洗碗碟機同埋洗衣機，全部電器齊晒。誠實推介2間3房半獨立屋 The Lee， 實用面積932尺 ，plot 84、85，原價係319995磅，而家折實303995磅。2間花園都係向正南，廚房飯廳包光猛。呢隻3房半獨立屋係 Countryside 嘅王牌開則嚟嘅。想睇呢隻積可以去我哋誠實不動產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度睇，唯二係得2間嘅啫，同埋佢係喺屋苑嘅中間位啊，遠離高速公路或者大馬路，但又唔會太遠巴士站，唔錯。超誠實推介2間5房獨立屋 The Beaumont， 實用面積1262尺，原價係419995磅，而家折實398995磅就成交到啦，40萬都唔使啊，乜都包晒。有天窗嘅新屋去邊度揾啊？ Plot 75、48呢2間都係花園向南，重點係佢哋都係喺屋苑嘅 cul-de-sac 度嘅，即係條路係屈咗入嚟內街，有對正樹林、綠化空間，寧靜舒適，現場入屋超舒服。初初我入去睇嘅時候，覺得75號單位最好，後來剪下片咧，又覺得48都好似唔錯。因為75號單位嘅花園向正南係非常光猛嘅，加上有個獨立車房，但係美中不足就係佢係前後泊車嘅，所以出入嘅時候可能你就需要褪車啦。但係48號單位佢嘅花園都係向南面，好處就係佢嘅停車位係左右兩邊泊嘅，出入嘅時候就會方便啲啦。呢2間你自己睇落去，睇下邊間最適合你啦。樓上有4間睡房，樓下仲有1間 study room， 即係5間房嘅設計，轉頭入屋睇。如果你睇完覺得 Beaumont 唔夠正，咁就要睇埋佢哋 Countryside 喺呢個盤嘅最大嘅4房即 The Oakham 啦。實用面積1317尺 ，plot 86、87，2間一樣都係花園向南，陽光充足，個廚房飯廳間隔靚到嚇死人啊！原價439995磅，而家折實417,795磅成交，係真點誠實推介啊！即刻入屋睇下啦！ OK， 我哋即刻嚟到75號屋啦。嗱，呢一間就係75號屋啦，白色呢一間。
咁而家咧有3間4房係賣緊嘅，即係呢一隻積嘅 The Bowmans。其實呢間係上面係4間房啦，但下面仲有一間房嘅，可以做到5間房添嘅。咁所以個積咧可以話係 Countryside 裏面嘅王牌嚟㗎啦。我會同大家入去睇呢一間先嘅，因為呢一間咧，我認為係最正嘅一間啦，白色呢一間。咁呢一間咧就75號，前少少咧就係另一間40同埋48號嘅 Bowmans 嚟嘅。我會比較推介呢一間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嘅花園係全向南嘅。而家時間咧就係1點半鐘啦，白色嘅外牆即係 render 咗啦，你當佢着咗件白色 T 恤咁啦。咁雖然佢係用黃磚鋪出嚟嘅，但係佢搽咗一陣 render 上去。咁個外門咧就係紅色嘅，屋頂都係紅色嘅。最緊要就係佢嗰個太陽喺正你個頭殼頂啊嘛。咁即係話佢個後花園就係個陽光係曬到足咯。紅色嘅外門啦，白色嘅外牆，一入到嚟，我哋即刻衝入去睇個廚房飯廳。呢個就係個飯廳位啦。嗱，天窗啦 ，signature 啦，一定有啊，2隻大天窗喺度啊。咁我行前少少，你見到其實個太陽就喺正呢度。呢個就係太陽射晒入嚟嘅，咁所以地下4塊玻璃都有陽光入到嚟，就係呢個原因咯。呢個就係向南嘅好處咯。咁當你再望下，其實個後花園佢就係咁樣陽光曬晒入嚟嘅，係真係正㗎。同埋而家嗰個1點零鐘啊，佢都好寧靜㗎。成個屋苑，因為佢唔係喺條大街度嘛，佢就係喺大街轉入嚟嘅，咁所以而家現場收音咧，你聽唔到任何聲咁滯嘅。嗱，成個太陽喺正頭頂。嗱，而家呢個唔係交樓標準嚟嘅，因為我係搶先開門俾大家入嚟睇下究竟間屋係點樣樣。你唔好當佢係交樓標準啦，呢個係飯廳位嚟嘅。咁你想知道擺咗傢俬之後係點樣樣咧？我可以俾一個show home 嘅片段你睇嘅。咁 show home 擺咗嘢就會係咁咯。調翻轉咧，就係個廚房位啦。嗱，呢間咧準現樓嚟嘅。顏色上面冇辦法啦，冇得揀啦。廚房上面，除非你自己剝晒佢嘅啫，咁但係即係唔會咁戇居啦，我相信。深藍色 indigo 嘅櫥櫃門嚟嘅，然後裏邊咧係水泥色嚟嘅，感覺上係有工業風喺度。成組櫥櫃全部係深藍色啦 ，indigo 個台面咧襯翻個淺色。就係 marble， 即係仿雲石紋嘅木台嚟嘅，佢係木台嚟嘅，唔係雲石台。咁但係都 OK 啊，即係佢個樣襯落去啲顏色係靚仔啊嘛。個廚房位夠大，你就可以用深色，都唔會覺得佢壓迫嘅。如果你間屋係相對地冇咁大咧，就盡量唔好用深色，係咪啊？即係呢啲係基本嘅顏色搭配，唔好攞嚟做作準啦。而家仲係裝修階段，呢度其實係擺洗碗碟機嘅。廚房位佢會有多隻窗喺度嘅，都係向南，所以就算喺度煮緊飯都好啦，都係好舒服，陽光都係入晒屋。boiler 就擺喺度啦，全部都係用 Ideal 嘅 Combi boiler 嘅，即係有煤氣喉入到嚟啦，有煤氣喉即係有明火爐啦。有啲 Countryside 嘅 site 咧，佢冇明火爐嘅，因為佢冇拉嗰條煤氣喉嚟。但係呢度有得做5頭嘅煤氣爐，呢啲啱我哋香港人啦，大家中意明火煮食啊嘛，對唔對？上面就係個抽油煙機啦，不過抽油煙機就係內循環嚟嘅，即係叫做過濾啦。噴翻出嚟啦啲空氣，然後咧透過呢一個
抽氣扇咧抽出街嘅。但係講真啦，呢個抽氣扇等佢抽得嚟咧個蚊瞓，不如直接開咗個窗算數啦，係咪啊？你煮餸嘅時候你咪開窗咯，冬天嘅時候都可以開少少噶嘛。你開一開窗，成個世界都唔同晒嘅，你知唔知？花園咧就第一次，美中不足嘅地方就係佢有一個大嘅渠蓋位喺度咯，呢兩個。咁但係你可以換咗個渠蓋就冇咁突兀咯，係咪？不過就7-8成嘅 New Build 後花園都會有啲渠蓋位喺度嘅啦。如果唔係你塞咗條渠，點樣可以開到佢出嚟嘅？係咪？但係換咗渠蓋就會靚啲啦，或者揾塊人造草鋪咗會好啲。Double oven 呢個位你可以有權係做個美式嘅雙門雪櫃嘅，但係當然啦，發展商佢唔會幫你做啊。因為發展商佢跟咧係一個單門雪櫃嘅啫，50-50開嘅，即係上面50，下面就係50。上面雪櫃係一半，下面冰箱就係一半咁咯。牌子就係 Indesit。咁呢邊係一組櫃嚟嘅，佢原本已經做咗俾你㗎啦，唔夠你再自己整咯，唔夠你咪再自己買多一部單門雪櫃，然後將呢組櫃掹咗出嚟，跟住裝翻一部單門雪櫃入去，咁樣咯，咁啊揾到個插蘇位插入去，咁你咪可以用2個雪櫃當係雙門雪櫃咁樣咯。呢個都係一個方法嚟嘅，你買翻嗰啲向左開門嗰隻名。呢度仲有個 storage 嘅，咁個 storage 咧就係擺一個係洗衣機啦，一個就係乾衣機。咁呢度有張台喺度俾你可以用到嘢，最好就擺咖啡機啦，你個電箱啊、solar panel 啊，都喺呢度嘅。呢個就係個廚房飯廳位啦，好快。我哋再過去望埋個客廳先。嗱，客廳咧個賣點係喺個 bay window 度嘅。咁呢個 bay window 佢係向西面嘅，因為呢個方向係南面啊嘛。咁所以呢邊就係西面啦，跟住呢邊就係北面啦，即係你嘅正門係向北啦，嗰邊就向東咯，係咪？嗰個方向就係咁樣。當我哋差唔多去到晏晝2-3點嘅時候，嗰個太陽就開始入嚟啦，然後去到4-5點咧就會入到晒屋啦。呢個 bay window 都好緊要嘅，到黃昏嘅時候咧就好好用啦，即係變咗間屋就好光猛啦。而且喺呢個位望出去，佢係屋苑嘅步行徑嚟嘅，呢度係步行徑嚟噶。所以係好寧靜嘅，呢條馬路咧，只係 for 呢一邊嗰幾間屋嘅居民揸車翻屋企嘅時候先會用嘅啫。外街嘅人係唔會無端端揸車入嚟嘅。嗱，呢個係個好處嚟嘅，即係話你間屋係會相對地寧靜。而家就3月份啦，所以啲樹啊、草地啊未生得咁茂盛，但係當你過咗個夏天之後咧，呢度就會好茂盛㗎，係咪？成個環境亦都會靚咗好多。當你再整埋啲草地嘅時候，咁成個環境就會更加綠化，更加美輪美奐。個 view 望出去就會開揚啦，同埋就綠油油一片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好大嘅賣點嚟嘅，亦都點解我咁中意呢個單位咧？咁呢邊就望翻出去出邊啦，但係同對面屋嘅距離都唔會話太近嘅。再過嚟呢一邊就係多一間房啦。佢呢個位其實係一個書房嚟嘅。咁你當然可以攞嚟做書房啦，但係唔攞嚟做書房嘅時候，你咪攞嚟做一個睡房咯。如果你屋企係3代同堂嘅、4代同堂嘅，你咪攞嚟俾擺張床喺度俾年紀大嘅長者喺度休息，算係唔錯㗎。隔離就係個洗手間。係名廁嚟嘅，有埋個 radiator 喺裏面。咁再上嚟樓上望埋4間睡房啦。4間睡房裏邊有3間 size 都係 OK 嘅。嗱，呢度第一間啦，我哋過嚟主人房先啦。呢個係主人房嚟嘅。
主人房咧就向北面，就係個肚臍啦。呢個係個企缸位啦，企缸裏面就全磚嘅啦，跟咗不過呢個肚臍最白痴個地方就係嗰個廁所同個企缸係真係好近，好近咯。Oh, no. 咁你有時你要坐落去嘅時候咧，係有啲唔舒服嘅，係窄嘅。咁呢個係唔好嘅地方嚟嘅。不過就佢既然係咁做，冇計啦，係咪？即係你冇得改變嘅，你最多咪唔喺度屙咯。開大嘅時候，呢邊就係望翻個後花園。兩隻天窗點樣抹咧？你咪攞隻地拖懟出去咁樣抹咯，係咪？即係呢個問題已經問咗 N 咁多次。好簡單嘅啫，天窗就係咁抹噶啦。攞支棍，我哋人嚟噶嘛，先用工具噶嘛。我哋唔使下下都擒上去抹噶嘛，用工具抹咪得咯，係咪？咁呢個就係另一間房啦。嗱，呢個房型咧，佢個好處就因為佢係 corner， 佢獨立屋啦。咁亦都係個 corner plot 嚟嘅。咁所以喺呢間房咧，佢有兩邊窗嘅。你留意，咁兩邊窗嘅好處就係嗱，當然向南。冇得頂啦，係咪？冇得頂㗎啦，已經。景觀又靚，對面啲屋又靚。咁呢邊就向西嘅，兩邊都有窗。開揚，size 都唔錯㗎。呢間第二間睡房，一定擺到雙人床，再加衣櫃 ，even 加多張書台仲得。第三間睡房同樣都係 corner plot， 同樣都係兩隻窗，咁呢邊就向西，呢邊向北嘅。Countryside嘅屋咧，而家咧佢會喺啲房入邊咧有多兩個抽氣扇喺度嘅，咁係抽氣扇嚟嘅，一邊抽氣一邊係出氣嘅，即係一邊抽入嚟一邊係抽走嘅，咁係加強你個室內個空氣循環。呢個亦都係Countryside嘅獨有嘅設計嚟嘅咯。喺夏天嘅時候其實係幾有用嘅。即係令到你間屋咧係冇咁熱咯。其他發展商揾唔到嘅，其他發展商揾唔到，淨係 Countryside 有嘅啫。而家呢個設計上，咁呢間房咧嘅隔離咧仲有樓梯頂上面一個少少嘅 storage 喺度。最後就睇埋第四間房啦。嗱，呢間睡房同樓下嗰間第五間睡房咧。size 差唔多嘅 ，size 差唔多。咁你要真係攞嚟做擺雙人床係冇可能㗎啦，冇可能嘅。擺單人床 OK， 即係單人床擺呢邊咯，然後就衣櫃擺喺度咁樣咯。咁只能夠做單人房嘅啫。咁但係都 OK 啊，即係我諗一間屋入邊唔會個個都係成年人啦，係咪？即係唔會係6、7、8個人成年人住喺同一間屋啦，總會有小朋友喺度嘅，咁佢俾錢個人住。Family bathroom 啦，咁個廁所正常啲啦，係咪？有多啲位坐，窗啦，半磚啦，跟咗半磚啦，有個水龍頭、花灑頭喺度噶啦，已經。咁你要再升全磚嘅話咧，就閣下自理啦，因為去到呢個 stage 入邊，發展商都冇得再加嘅。咁企缸入邊就會做咗全磚啦。企缸做咗全磚咁，所以我相信咧，大部分香港嘅朋友沖涼都會喺企缸入邊沖。咁呢個浴缸位你就諗下有冇需要鋪埋全磚咯，鋪埋就靚仔好多嘅，淨係呢個位得㗎啦，淨係呢個 U 字型位鋪埋就靚仔啲咯。咁唔鋪你話有冇影響咧？其實影響講真係不大嘅，因為始終你係有兩個浴室喺度。咁樣咯，咁呢個就係我推介嘅75號單位啊，39萬幾嘅啫，而家係39萬幾啫。再出去望多次俾大家睇下，仲有個車房喺度，呢個係車房嚟嘅 ，OK？ 停車位有兩個，你嘅私家停車位，即係喺個後花園後邊嘅。咁如果你發現你嚟到之後，
呢間已經賣咗。咁次選啊揀邊間咧？次選我會揀呢間嘅呢間。咁因為呢一間咧嗰個後花園都係向南嘅。但個後花園大少少嘅，後花園大少少嘅，你可以望下。同埋佢係冇個渠蓋位嘅，咁呢個都係一個好處嚟嘅。佢沙子上面係大啲嘅，同埋更加平啲嘅，可以話你肉眼比較都唔會點樣感覺到有幾斜㗎啦。你只能夠望到呢個磚位咯。你望一望，少少向外出咗去嘅啫，但係好輕微嘅斜度嚟嘅，所以呢一間會係我嘅次選，係我嘅次選嚟嘅。只係因為我比較中意白色油咗牆身 render 咗嘅嗰間75號啫。但係如果你係想個後花園好用啲嘅話，因為佢個渠蓋位喺度，好用啲嘅話咧。就可以揀呢間，呢間價錢一樣，裏面我哋送嘅嘢一樣做緊減價，41萬9995磅原價，而家減到39萬幾磅。如果你撳地圖去睇，最近喺個樹林後面其實有一支電塔喺度，但係距離係超過270米嘅。問過 AI、Gemini、ChatGPT、N 咁多次㗎啦，電塔距離你間屋只要超過100米以外，係比手機發出嘅電波頻率更加之低。地圖嘅話咧，你望地圖，或者你掉個航拍機上去嘅話，喺我哋右手邊呢一個綠化帶嘅後邊，會有一支電塔喺度嘅，會有一支。距離上面咧，係有超過200米嘅距離，但係如果你係喺現場入邊，喺呢個屋苑裏邊咧，你係唔會見到嘅，因為全部啲樹已經幫你遮晒嘅。咁基本上佢係一個緩衝嚟嘅，所以個影響上面你自己衡量下啦。咁但係而家我哋見到嘅全部都係已經入咗伙嘅單位嚟，即係話我哋唔係開荒牛嘅。好啦，呢條片去到呢度先啦，我下條片再擺埋呢一間 The Oakham，即係最大嘅4房獨立屋出嚟俾大家睇。有興趣嘅朋友記得追埋下一集睇啦。今個星期六3月28號，我哋誠實不動產將會聯同 Countryside 喺 The Fairway 舉行現樓開放日，時間係1點鐘至到4點鐘，無需預約，指定時間內隨時踩上嚟揾我哋得㗎啦。我哋就會喺 M389XH Countryside 嘅 Sales Office 度等大家，到時就會開放晒呢幾間4房獨立屋俾大家入場參觀啦。我係成仔，我哋係誠實不動產，記住呢個世界係冇完美嘅屋，只有適唔適合你嘅屋。呢度係 Countryside 嘅 The Fairways，星期六見，拜拜。